相傳早喺2000幾年前嘅漢朝咧已經有豆腐食㗎啦。不過由於嗰陣時嘅味道同埋凝固力都係普通嘅，所以唔係好受歡迎。宋朝嘅時候經過改良咧，先至成為主要嘅食材。呢種成本低、營養價值高嘅食物一直都好受我哋歡迎。唔知今晚你餐飯有冇豆腐咧？係，早晨啦！呢間鋪頭係我三叔開㗎嘛，佢有時咧人手短缺嗰陣時咧，我就要捱下義氣咧過嚟幫手㗎啦。三叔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！哇！我啱啱今次嚟你鋪頭咧，發覺咧同我兄嗰度都係一樣咧，就係前面就係鋪頭，後邊就係工場嚟嘅喎。係因為以前老豆咧喺下邊經營過做嘅，所以個模式同下邊係差唔多一樣啊。係。咁呢種前鋪後邊就係做工場，對生意嚟講會好有幫助嘅咧。佢由於佢就係啊，佢因為就係新鮮係即做即賣咧，所以佢對客係對呢一種食物係有一定嘅信心咯。即係總之就新鮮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好多人都話經營家族生意最忌咧就係聽到有成員要自立門戶，仲要係做翻同行嘅話咧就反面都似嘅。不過三叔同阿兄就例外，到而家仲好 friend 嘅。由於有一個兄弟咧，佢即係由於經營不善咧，導致間鋪冇咗生意，所以佢揾人頂手，咁啊，所以我哋係做翻呢一樣嘢啦。三叔啊，呢度係咪就係你以前鋪頭嘅舊址啊？係啊，80、90年代咧係咪賣豆腐嘅最好時年期啊？係啊，嗰時間一日咧可以賣到40-50板豆腐。係，而家咧？而家由於市場嗰個品種太多，同埋嘅啲人嘅生活模式所改變，即係由於在超市咧係有好多包裝性嘅豆腐賣咧，所以對嗰個行業嘅衝擊性咧都係有一定嘅影響。咁依家每一日咧大概係20到30萬。哇，跌咗好多喎生意。係啊。淨係靠賣豆腐獨沽一味咧，就撐唔住間鋪嘅，所以佢哋出咗好多豆腐嘅製品，全靠選擇多先至可以經營到落去。經常咧去買豆腐嘅地方咧，就發覺有啲咧就係一格格嘅，有啲咧就好似個饅頭咁樣，嗰啲叫咩豆腐啊？呢啲叫布包豆腐啦。唔係叫水豆腐咩？有人叫水豆腐啦，都有。呢種咁嘅豆腐咧，係咪只係可能人手做得到，機器係做唔到㗎？係啊。所以咧，好多大型超級市場就冇得賣㗎啦。係啊。OK，你今日係咪已經準備再教我做啦？我已經係點做法？嗱，先將呢條布鋪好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咩都得嘅。麥碗嚟嘅。麥碗嚟嘅。係啊，係專門係用嚟呢嘅做豆腐嘅底嘅。好。咁要畢幾多上去咧？要將佢畢到滿啦。嗱，好似依家咁樣，一殼。哦，咁多㗎？係啊，嗱，然後咧，1、2，未夠，係啦，好多咯喎，漏咯喎已經，漏都唔緊要，係2、3，係得啦，差唔多啦，係 ，OK，咁樣擺，係，冇錯，我見你整得好快喎，可以。工多藝熟啦，係嘛？係啊。跟住就到第二個步驟啦，要做啲咩咧？係要將個件豆腐重新再包一次。點解要重新包？頭先包得唔好咩？靚啲，口佢圓潤啲，圓潤啲。係啦。哦，哇，大力啲喎，見你。係啊。哇，真係出嚟脹卜卜喎！跟住而家咪可以抌落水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可以將佢拆翻條布放佢落水。一磚豆腐由6、7年前嘅2蚊加到3蚊，豆腐花由6蚊加到7個半。生意雖然越嚟越難做，但咁多年嚟都係加過1個幾毫嘅啫。樓啊、人工啊、鋪租啊、呢個污水排放費啊，呢啲咧所有嘅累料啊，即係隨着累料不斷上漲咧，所以對我哋嘅影響都係好大。俗語所講咧，就要羊毛出在羊身上，一定要加價啦。三叔啊，頭先我同阿兄傾偈啊，佢就話佢而家鋪頭咧就好難請到新人，但係我見到你鋪頭咧就好多員工好充足嘅，點解你咁犀利又請到咁多夥計咧？
呢一行咧都係難啦，係請人啊。即係嗱，你哋呢度啲員工，我見到係咪都做咗好多年㗎啦？有啊，10幾年啦，有啲成20年咁滯㗎啦。有咩辦法可以留到啲員工咧？咁咧由於佢自己本身咧，佢員工咧係做呢一行係會呢一行咧，就要做得咁長時間咯。阿興之所以比三叔辛苦咁多咧，都係因為佢間鋪好多老員工都相繼過咗身，又冇新人肯入行，先搞到佢咁忙。我啲時間咧同我啲小朋友嘅時間咧係調轉咁嘅作息，變咗平時相處嘅時間係好少咯。有成日時間即係連個女都冇見過我一樣咯。其實我晚晚同佢一齊瞓過覺。興嫂你好，咁啊雖然你年紀係好輕啦，咁但係我知道你已經有3個小朋友啦。最細嗰個幾多歲啊？就你2歲。咁而家係咪已經唔喺香港住，係翻咗去國內住啊？係啊係啊。點解要送佢翻去咧？因為我3個小朋友，大家即係年齡咧咁近啊嘛，咁就湊起身咧都比較比較辛苦咯。話就話係事頭婆，兩公婆拍住上好溫馨，但係日日要落嚟睇鋪，睇下呢份工，有時都會覺得好辛苦㗎。辛苦㗎，好辛苦啊！兩手起晒巢喎。我做鋪面，我做到手都蟹晒啦。我咁後生，我話我都未捱過咁樣。咁啊，我睇見我自己老公咁樣捱，周身貼到10塊膠布都未，最起碼10塊膠布，每次貼得腰啊、背啊、腳啊全部。有時啊痛到啊呢邊腳啊痛到啊，起床都起唔到啊！咁辛苦啦，有冇諗過叫佢轉行啊？不如做其他啦咁啊？都有㗎，有啊。咁轉佢點講啊？咁你叫佢轉嘅時候？叫佢轉啊！佢想，因為佢對整豆腐咧都即係好中意，都中意到。阿爸阿媽咧叫佢翻嚟守翻鋪，咁佢做到依家咯。如果唔係家族生意咧，我都唔會做翻呢行。見到都係好運身咧，不過又見到呢一行如果冇人繼承咧，即係以後會唔會冇豆腐食添啊？就唔想話即係為咗自己爸爸所付出嘅心血啦，所以要承傳翻呢一間鋪，可以做到幾時？做到自己退休啦！咁啊啦，咁啊睇下呢細路啊能唔能夠承傳翻呢一樣嘢，咁啊就要睇佢自己啦。呢邊跟住個面係啦，你慢慢落，慢慢落，一路。OK 啦。呢位咧就係三叔嘅大仔係 Justin 啊，讀書好聰明啊，啱啱升上大學讀工程啊，對電子好有興趣，但係對繼承豆腐鋪咧，似乎就唔係好願意啦。其實今次基本上係我第一次做呢啲嘢，因為平時幫手嘅話唔係我爹哋叫我兩個大家姐落嚟幫手。其實細個見到爹哋其實做呢行都真係好辛苦嘅，因為工場成日都唔夠人。如果一人請假，佢就經常要連續幾日咁樣開深夜，咁可能我真係會幾日都見佢唔到。我唔想第時啲子女同我咁，所以我都唔係咁中意做呢啲。佢哋咁辛苦就係因為要保留傳統嘅方法整豆腐。平日連約埋大家坐低食餐飯嘅時間咧都好少㗎。今日咁齊人真係好難得。好，食飯，食飯，大家食飯，大家食飯啦，係。咦，平時你哋一家人食飯都咁多餸㗎？差唔多啦，佢今日係做牙，做牙多啲咯，多2-3倍咯。哦，我以為咁犀利，數一數幾個人啫喎！哇，啲台面啲嘢咁豐富。但係呢味豆腐，我真係想問下，究竟係咪我哋拍攝，所以特登整豆腐？但係你平時你哋都食嘅咧？平時間都要食㗎，我哋一個星期起碼都有2到3次啦，食豆腐。唔厭咩？做嗰行食過厭嗰行喎。我哋唔要厭嘅喎，咁啊，我哋真係真正做到咧係嘛？做嗰行我會嗰行。嚇！咁啊，你個仔仔咧？仔仔中唔中意食豆腐啊？哦，一般。
咁你自己咧？你自己對於呢個行業有冇興趣啊？冇，真係冇。真係冇。咁如果第時爸爸要揾接班人啊，叫你嚟掌管鋪頭，你點睇啊？我有細佬嘛。哦，即係推俾佢啦，係嘛？係啊。順水推舟。佢唔想㗎，我或者咧即係就有最終嘅考慮啦。到我真正係做唔到嘅時候咧，我或者要光榮結業。如果係要轉成機械嘅話，咁啊，我情願就係唔做。嘅意思就話好堅持咁樣去用傳統嘅手法去做豆腐，就唔希望佢用機械化咯。希望真係好希望有人承接呢種傳統手藝，一代一代傳落去。跟住係濫用公屋逐個捉，之後請收睇東張西望。